大家好，星期二得讀，今日係2024年11月18號，今日係星期一啦。好啦，我哋繼續嚟到星期一嘅時間，我哋繼續同大家揭露最新嘅突發國際新聞噶。今日嚟到農曆年係10月18啦。好啦，呢一節咧突發消息係美國咧嘅拜登政府咧係正式就住咧烏克蘭嘅問題俄烏戰爭係作出咧重大咧批准噶。好啦，呢一個批准咧就係爭議咗咧相當之耐咧嘅事情就係美國咧一直咧禁止係烏克蘭咧係用長程嘅美國導彈咧係攻擊呢一個咧係俄羅斯。好啦，咁而家咧最新喺大概係2個幾小時之前拜登政府咧正式公布係容許咧烏克蘭係能夠使用咧長程導彈特別係咧由美國提供嘅長程導彈係攻擊咧係任何俄羅斯咧嘅目標，即係話包括咧可以攻擊呢一個咧係莫斯科噶。好啦，咁呢件事咧係一件相當之咧嘅大件事嚟噶因為咧長程導彈被解禁意味住咧成個戰爭咧係會改變而且亦都意味住咧烏克蘭具備咧有遠程咧打擊能力去打擊呢一個咧莫斯科。好啦，根據咧紐約時報等等嘅美國媒體咧報道，呢一件事咧足足咧已經係超過咗幾個月以上咧嘅要求嚟噶啦。包括埋咧可以射程達到咧300公里嘅美國咧 ATACMS 即係所謂咧叫陸軍戰術導彈系統噶。好啦，呢一個重大決定咧，當然等於咧令到烏克蘭個戰況咧肯定咧會發生咧改變噶。而家咧烏克蘭咧其實經常處於一個咧被動咧嘅狀態，就係明知咧係俄羅斯喺背後咧正在咧集結部隊跟住預備咧向前線咧推進。好啦，更加咧係預備咧密集嘅炮火喺佢俄羅斯咧境內嘅呢一啲咧補給線仲有咧後勤基地即係話咧你明知俄羅斯咧正在咧集結，但係咧冇辦法咧對於佢嘅補給線咧進行打擊。好啦，即係話咧烏克蘭係眼白白咧喺個前線個戰線嗰度咧係等住俄羅斯咧喺後邊係輸送大量嘅人、大量嘅物資、大量嘅炮火，係慢慢推向咧個陣地，跟住咧大家咧喺個陣地度咧係駁火噶。好啦，呢種打仗方式當然導致呢個烏克蘭咧經常要處於咧被動處於被動手勢。呢啲密集炮火同埋人海戰術咧，非常之適合咧，就係一啲咧係落單咗嘅烏克蘭咧嘅據點，跟住咧不斷被咧係俄羅斯咧包圍同推進。例如呢一個華格納集團咧打嘅巴格穆特戰役，其實就係用大量嘅人命、大量嘅密集炮火推向呢個地方。好啦，如果烏克蘭咧具備更加重大咧嘅打擊能力，打擊呢一個咧係俄羅斯後邊嘅補給線。咗後勤基地，就會咧導致俄羅斯咧不能夠咧再大規模咧輸送咧嗰個炮火去一個指定嘅地方。好啦，即係話咧烏克蘭咧將會具備咗咧極大咧嘅彈性噶。呢個咧我只係將佢集中咧講喺嗰個前線咧個對戰上邊。仲未計咧你對好多俄羅斯咧嘅境內咧嘅目標可以作出咧深入打擊噶。不過根據而家目前咧嘅長程導彈，仲未呢個射程應該咧係可以去到咧係莫斯科因為嗰個射程咧呢一啲陸軍戰術導彈應該最大射程咧係大概咧300公里。好啦，目前咧就算計呢一個咧庫爾斯克州個直線距離咧同莫斯科咧應該仲有咧400公里噶。好啦，即係話咧如果係陸軍戰術導彈個射程咧都仲係有限但係咧就絕對可以咧係攻擊咧俄羅斯境內咧嘅其他城市噶。包括咧係莫斯科下邊咧嘅幾個咧係城市例如咧係呢個叫做圖拉啱啱好咧係喺庫爾斯克州咧係度翻個距離啱啱好咧喺300公里範圍內噶。即係話俄羅斯咧想將個補給線咧係喺300公里範圍內咧對前線進行咧增援同埋補給絕對都會成為咧係烏克蘭咧可以打擊咧嘅目標嚟噶。好啦，咁所以咧烏克蘭咧其實喺個前線度咧個作戰個能力咧肯定係會大規模咧上升噶。亦都咧係逼到咧
呢個俄羅斯咧成個戰線咧被逼咧要向後撤㗎。如果個後勤個補給線咧個目標太過明顯，好啦，咁啊而由於咧而家咧烏克蘭咧係冇咁長咧嘅攻擊距離㗎嗱，所以啦俄羅斯喺後防咧相當之輕鬆，直情當咧冇戰爭咧發生好似平常咁，係就咁就可以咧運送咧大量咧嘅物資㗎。好啦，據說咧烏克蘭咧擁有咧嘅導彈數量咧而家咧係比法國咧同英國咧仲要咧係更加多㗎。意味住烏克蘭咧即將變成咗係成個歐洲咧導彈最多咧嘅國家。好啦，咁個政治分析當然亦都好明顯。呢個咧我哋一早預計就係如果美國民主黨咧喺今次嘅總統選舉咧係落敗嘅話，就一早預咗咧拜登政府咧會對烏克蘭解禁㗎，因為咧當初等埋個選舉做呢個事情就係咧變咗選舉工程咧嘅一部分嚟㗎。咁結果個選舉咧都輸埋，喺剩翻落嚟咧嘅任期仲有咧係2-3個月㗎，就可以咧喺呢個時候咧解禁俾烏克蘭。好啦，亦都咧釋除咗部分係未來咧美國尤其是係叫特朗普政府啦到底對烏克蘭咧有幾大幫助要釋除呢一部分咧嘅疑慮，講緊嘅係美國嘅疑慮，唔係特朗普陣營嘅疑慮。好啦，咁其實美國咧嘅呼聲支持烏克蘭咧仍然相當之高㗎。好啦，再根據咧消息喺基輔呢一邊咧已經有計劃咧將會喺未來短時間之內咧係進行首次咧遠程咧攻擊㗎。好啦，咁但係咧當然唔可以俾俄羅斯咧係預先知道咧會攻擊咧係咩目標，咁所以並沒有咧詳細嘅行動咧細節。好啦，白宮咧亦都拒絕咧係評論。好啦，拜登政府嘅講法咧係回應呢一個咧烏克蘭咧嘅總統澤連斯基咧嘅要求咧而作出咧嘅決定嚟㗎。好啦，另一個咧烏克蘭咧最應該咧攻擊咧嘅目標咧就係咧俄羅斯後防咧嘅空軍基地㗎。因為咧俄羅斯喺後方咧可以輕而易舉係運送咧大量嘅飛機使用飛機咧進行轟炸呢個咧烏克蘭㗎。但係如果而家咧烏克蘭可以咧直接打擊咧對方嘅機場，咁咧就可以將對方咧個戰鬥力咧係癱瘓㗎。好啦，喺啱啱呢個星期咧莫斯科咧亦都對烏克蘭咧嘅能源網咧進行咗咧導彈襲擊㗎。成個戰爭咧一直咧都不對等。俄羅斯可以隨意咧攻擊咧烏克蘭，攻擊烏克蘭咧任何地方，但係烏克蘭咧除咗攞到西方武器之外，就係樣樣目標咧都不能夠咧攻擊㗎。好啦，咁相當之咧被動。好啦，雖然唔會立即令到咧烏克蘭咧係變咗咧可以打勝仗，收復晒咧所有咧失去嘅領土，但係最低限度咧肯定咧會改變咧係烏克蘭咧討價還價咧嘅籌碼㗎，因為咧成個戰況咧亦都會咧再發生咧改變。事實上而家俄羅斯咧就算點樣集結軍隊猛攻，其實咧能夠再進一步咧攞到烏克蘭佔領嘅地方，其實亦都咧相當之細㗎。好啦，目前咧亦都唔知道咧係拜登政府嘅呢一個咧決定會唔會喺咧係特朗普咧上台之後咧係推翻咧呢個決定㗎。咁所以我哋再講一次政治咧係正在 ongoing， 大家咧應該要做嘅咧如果你支持烏克蘭，你應該咧繼續咧俾美國政府咧壓力，尤其是咧喺美國咧嘅選民。我仍然相信，就算係特朗普政府咧，亦都必須要咧係同選民交代㗎，唔單止係投俾佢嘅選民，仲有廣大咧嘅美國民眾。好啦，而拜登呢個決定咧，亦都係得到嚟自咧部分咧共和黨咧嘅議員咧支持㗎。因為部分共和黨嘅議員亦都咧一直咧支持咧解禁。好啦，對於俄羅斯嚟講，呢個咧絕對咧係非常之壞嘅消息。因為咧俄羅斯咧嘅境內咧即將要面對係西方世界嘅長程武器咧嘅攻擊。咁俄羅斯咧以為咧大後方咧一直都好安全㗎。即係話咧對俄羅斯嚟講絕對係非常之壞嘅消息。好啦，目前咧其實荷蘭咧係已經容許咗咧係基輔即係烏克蘭咧係用長程武器㗎啦。但係仍然有好多咧西方國家係相當之擔心呢個事情，認為咧俄羅斯會鎖定呢啲國家咧係對俄羅斯咧進行戰爭。好啦，即係話咧佢哋仍然有好多咧叫做心理關口㗎。
好啦，而事實上俄羅斯咧用呢個方式威嚇，亦都一直咧係嚇窒咗好多咧西方國家。好啦，咁啊呢件事咧其實應該咧一早就做噶，因為俄羅斯咧仍然係咧用緊長程導彈咧係攻擊緊咧烏克蘭咧嘅民用設施嚇，並唔係咧攻擊緊咧係軍隊，亦都唔係軍事目標。好，我哋今節同大家暫時講到呢度，敬請各位記得繼續做好支持六部曲啦，仲有記得繼續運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我哋今節時間暫時講到呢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為咗香港人提供一個好便宜嘅居所。嗱，大家啱啱嚟到英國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即時可以揾到屋租嘅。嗱，所以我哋咧為大家提供一個廉價嘅暫住服務，大家可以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單人房、有雙人房、有家庭房，每個月由300鎊左右起，提供一個短期嘅居所。只係收1個月按金，咁啊大家咧當然最少住1個月啦。咁所以咧價錢唔係好貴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為一啲經濟方面唔係咁鬆動嘅朋友提供咗便利。嗱，我哋亦都有旅遊包車服務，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負責人聯絡。繼續節目之前，先要多謝 Surfshark VPN 支持本台。Surfshark VPN 可以保護你嘅個人資料被盜取，避免俾黑客盜用信用卡。上網可以體驗冇廣告、冇彈出視窗、冇追蹤嘅網站。粉碎審查制度可以幫助你繞過政府嘅審查，隱藏你嘅網上記錄，可以自由訪問新聞、娛樂同社交媒體。100個國家3200多個伺服器。可以睇 Netflix 同 Disney Plus 唔同國家嘅節目，不限裝置。訂閱 Surfshark 可以一家人用，幾多部手機電腦都可以共用一個賬戶。仲未安裝 VPN 嘅朋友，記得快啲安裝 Surfshark VPN。